啊，點解話聽老婆話會發達啊？你女婿同我結婚之後，第二日即刻唔知點解微信多咗3000蚊喎，佢話。呢個咧就係因為咧，實際女人咧佢心思比較慎密一啲啊，男人大頭蝦啊嘛。咁同即係啲男人一娶老婆就會有錢叫妻財有冇啊嘛，係咯。相關？妻財就係老婆帶嚟嘅財富啊，唔係話嗰嫁妝嗰類，而係啦，你娶咗老婆之後啦，你會諗嘅嘢多咗好多，咁你會為老婆啊同埋以後嘅兒女着想，咁你咪會揾多啲錢啦。以家庭為主咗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又話嗱，有啲男人揾錢好難啊，娶咗個老婆翻嚟咧旺佢喎，跟住帶到啲財過嚟俾佢。係啊，唔出奇啊！呢個男人啊，啱啱又需要呢個老婆屬相嗰啲財，咁佢咪啱啦。好似個男嘅丙火，個老婆係屬金咁，娶佢翻嚟佢自然又好啲噶啦。聽老婆話，嗰啲妻財咪入袋咯；唔聽老婆話，嗰啲咪傻佬嚟啊！所以大家咧，好咗老婆要聽老婆講，即係有商有量啦，起碼就有句諺語講啦：愛妻者咧風生水起，虧妻者咧百財不入。所以你哋大家娶老婆嘅，高啲對個老婆，咁就風生水起噶啦。